好，咁而家咧就嚟拍片解釋翻上次 activity 咧，我哋嗰個 think more 嗰兩題啦。咁先講第一題先啦。咁第一題咧就係講緊如果我哋而家冇 x-intercept 點樣揾到 axis of symmetry 咧？咁本身咧我哋就學咗咧，如果我哋有兩個 x-intercept，OK，如果你有兩個 x-intercept，我假設我叫佢做 x1、x2啦，咁個 axis of symmetry 咧就會係 x1加 x2。隨意啊嘛，係咪？x 加 x 隨意。好啦，咁如果冇 x-intercept，咁我哋可以點樣 axis of symmetry 咧？咁我用第一版嘅其中一個 example 為例啦，好似呢個咁。咁咧，佢個 graph 咧應該就係咁嘅。呢個 x-axis 啦，冇 x-intercept 啦，你可以撳到啦。OK，咁啊 open downward 啦。咁但係我哋喺 activity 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哋用 GeoGebra 咧，其實我哋會 plot 到咧嗰個 axis of symmetry 咧係 x 等於1嘅。咁個 x 等於1係點樣嚟嘅咧？咁其實咧，我本身 Hints 嗰度咧就教咗大家一招咧，就係我哋夾硬加條線，夾硬加條線。咁如果我哋能夠揾到呢兩點嘅 x 坐標，加埋隨意，我哋咪有中間嗰點嘅 x 坐標咯。咁一樣都可以幫到我哋揾到 axis of symmetry 嘅。好啦，咁點樣揾呢兩點嘅坐標咧？就係我假設如果我叫呢條 horizontal line 做 y 等於-3，咁我代翻落去，咁我咪有-3等於-x 次加 2x 減3啦。咁所以我調一調啲位，抽個 common factor 出嚟 x， 我哋就會有 x 等於0和2啦。咁我哋就會知道咧，左邊嗰點嘅 x 坐標咧就係0，右邊嗰點嘅 x 坐標咧就係2。咁一樣啦，0加2除2係咩等於1啊？咁所以我哋一樣咧都可以透過咧任何咁樣兩點咧去揾翻個 axis of symmetry 出嚟嘅。咁但係可能同學就話，我唔係每一次都諗到咁樣加條橫線噶嘛，係咪？因為可能我加條橫線出嚟，我會出到個 x coordinate 咧係一啲開方啊咁樣個數欄，咁咪好核突咯。咁我哋教多你一招就係咧，如果腦容量大少少同學仔咧，可以試下背多一條式，就係咧負 b over 2a。咁個 b 咧同以往一樣都係 coefficient of x，a 咧就係 coefficient of x square。咁所以呢一題入邊咧，我哋個 b 咧就會係2啦，我哋個 a 咧就會係-1。咁一樣咧，你都會計到咧 x 等於1嘅，你一樣都可以計到個 axis of symmetry 出嚟嘅。如果你有能力背多條式嘅話，咁就唔使次次咧都咁樣加條線，又或者每一次都揾個 x-intercept 再加埋隨意。咁呢條式點嚟嘅咧？咁我哋今日就唔花太多時間解釋啦。不過咧，你有見過啲類似嘅嘢嘅，就係你學 quadratic formula 嘅時候咧，你學過負 b 正負開方 b 2次減 4ac over 2a 噶嘛？前面呢橛咪就係負 b over 2a 咯。咁你可以諗下，咦，quadratic formula 同 axis of symmetry 有啲咩關係咧？點解個前面個 part 就會係 axis of symmetry 嘅？咁你可以自己諗下。